警，一係就開就簡單。我話你報警啊，你走啦！報警啊，嗰度有開大燈。你而家開乜嚟得啫？全部都開燈㗎啦，睇唔到路。你咁樣啲機死你冇揸車啊你搭睇到㗎啦。你開大燈冇交通警都冇講多嘢啦。有冇講咩啫？冇交通警都揾嘛。冇交警都揾嘛，冇講多嘢。你走，走咩先啫？你又唔走又唔制。你話我慘。睇我俾佢攞嘅。你打我㗎！我有邊個啊？你打我㗎！搞你乜嘢啫？佢冇撞你老細，開咩大燈報警啦！你開大燈，開咩大燈啊？我大燈又發咗又交，係啊！我跟住啦，報啦！報一下辦法啦！係啲乜撚嘢啫？講得合法啊！講得合法啊！就得。報警啦！報警啦！合法啦！使啊，同你講咁多，報警啦！車撞車就報警啊，人撞人就接抽。佢而家都唔知，佢有冇撞到都唔知。而家就好難處理咯。嗱，佢揸電單車，佢偏偏撞到，摸中咗人啊！佢摸中咗人咯，佢就係咯。或者佢突然間停喺度，後邊嗰部車急剎。跟住咧就跌鳩佢，佢條氣唔順。係，可能係咁樣。係啊，即係話鳩佢咧，開大燈。哦，咁你開大燈又唔啱數嘅喎，你問下開大燈又唔啱數嘅喎。哦，個私家車嗰陣時點解會？嗱，私家車嗰啲如果閃燈咧，係代表嘲諷人哋嘅意思。好似聽得出嚟，好似話咩個私家車先至用燈時點個電單車喎。都有手機嘅。有係咯。喺度嘈講緊多嘢。佢就見到燈都閃燈，即係後尾燈。唔係後尾燈啊！屌你，唔通人哋私家車車前燈啊？係咪長大咗？屌你，人哋私家車坐先我覺得。係咪長大咗？哇！家陣你唔應該去邊啊？電單車揸下有轉後面就睇咩啊？個電單車有個鏡嚟睇噶嘛，用嚟睇後邊有車㗎。即係個男嘅，好似大嗰個咁講嘅風格。